各位法師、各位居士，今日呢，我哋大家一齊繼續學習《大方廣佛華嚴經》概要淺釋。我哋係講到第六會十地十地品，第六會嘅十地品。喺第六會嘅十地品呢，喺邊度講嘅呢？喺他化天宮講嘅，個會場就係他化天宮。個會主呢，就係金剛藏菩薩，每一次個會主都唔同嘅噃。金剛藏菩薩入菩薩大智慧光明三會，入咗個定，入咗定而講嘅。菩薩入咗定嘅時候呢，佢嘅智慧差唔多係與佛同酬咁滯喎，即係差唔多係以臻佛境啊，光明嘅三會定力，亦都得到佛嘅加持，所以嘅定力係加強嘅。咁啊，會議裏邊呢，完咗呢個會議啦，就有一品十地品六卷係記載闡述當時嘅情況，咁啊呢叫做十地品啦。咁喺呢個會場嘅他化自在天宮呢，他化天係欲界天之頂，係欲界、色界、欲界、無色界啊嘛。佛陀喺呢個地說十地法門，係表示係依據眾生嘅因緣嚟隨機應化。前面嘅十住、十行、十回向係三言位，係以自利為多，而十地嘅勝慧呢，就係會利他為主噶啦。所以呢個係所以有呢個特色。呢個十地呢，係菩薩行以利他為主。咁啊，十地品呢，喺呢個時候呢，根據十地品嘅內容呢，喺呢個時候呢，毗盧遮那佛於眉間放毫光相啊！毗盧遮那佛係法身佛啊，係呢個華嚴嘅世界呢，係以毗盧遮那佛現法身界，要現法身佛嘅法身為嚟教化一切眾生嘅。點解應該係現法身呢？因為報身、應身、法身。應身呢，釋迦牟尼佛陀呢，現應身呢，為普通眾生而說法嘅；報身呢，為菩薩而說法嘅。咁啊，法身無相，法身無相睇唔到噶嘛，就係以毗盧遮那佛嚟代表。咁即係話呢，喺呢個十地品裏邊呢，毗盧遮那佛喺就現出呢個係呢個眉間放毫光相。咁乜毗盧遮那佛係無相都可以放有相咩？咁如果真係無相嘅，呢個係一個方便嘅闡述嘅法門。如果樣樣都無相嘅，就唔使經文啦，無相啦。但無相之中亦都有相，即係話咩？係呢個呢，無相，佛係無相噶嘛？點解仲會顯有相呢？呢個叫做方便嘅法門啦，即係話係權巧方便現出相狀，使到眾生我能夠了知佛所講法，咁啊顯現出精神世界同埋正覺世界上邊最高貴、最真理境合之一，境界為一，即係話呢，將呢個世間嘅精神世界同埋正覺世界呢合埋而一嚟表現出嚟嘅。不但佛放光，菩薩亦都放光，每一尊菩薩，每一個毛孔都能夠演現出無量數嘅世界結構。喺無量數嘅世界裏邊呢，又具足有無量數嘅佛，在呢個地方成就最高嘅智慧。咁喺呢個第六會呢，個會首係金剛藏菩薩啦。咁佢已經將自己嘅德行已經修行到金剛不壞之身嘅獨有嘅光芒。金剛藏菩薩入於大智慧光明三會中，顯示不思議十地法門，就講出呢個十地法門啦。菩薩一生中所修行嘅目的，而家我就係講十地品裏邊嘅內容。咁我哋嘅內容呢，就唔係好似以前我哋講呢個彌陀經啊、無量壽經啊、觀無量壽經嘅講法，唔係話消文解義噶啦。因為華嚴經咁浩瀚，咁多字句嘅，如果要消文解義講好多年噶。咁而家係
以一個大意概要嚟講，所以我而家你講嘅裏邊嘅內容呢，就係十地品嘅內容。即係如果大家聽咗之後呢，哦，原來十地品就係咁講嘅。金剛藏菩薩嚇，菩薩一生中所修行嘅目的，就係讓一切眾生都能夠依照菩薩嘅十地法門，地地晉升咁，確實去實踐利益一切眾生，救護一切眾生，使到眾生都能夠喺精神修養上達到佛平等最高嘅成就。即係話咧，根據經文裏邊咧，我哋用一句裏邊嘅經文講出嚟咧，quote 出嚟啊！呢本經文我哋抽出嚟就話：菩薩摩訶薩，菩薩摩訶薩，菩薩唔係普通嘅菩薩啦，係摩訶薩。咩叫摩訶薩咧？Maha Sattva 啊，摩訶薩係大菩薩噶啦，係地上嘅菩薩嚟噶啦。菩薩都摩訶薩，以如是智慧觀察所有善根，皆為救護一切眾生，利益一切眾生，安樂一切眾生，哀憫一切眾生，成就一切眾生，解脫一切眾生，攝受一切眾生，令一切眾生離諸苦惱，令一切眾生普得清淨，令一切眾生悉皆調伏，令一切眾生入般涅槃。咁呢度係裏邊嘅一句好重要嘅說話。既然係我哋而家講嘅係十地品呢，就將呢個十地品呢個菩薩嘅精神抽出嚟。咁如果我哋抽咗呢句出嚟，咁我哋係一個即係話業障凡夫啊！你同我都係業障凡夫，去理解菩薩嘅行義呢，唯有係我哋係從中得個啟示啊嘛。如果作為一個菩薩係利益一切眾生嘅時候，咁你平時嘅生活之中，你所嘅行為舉止有冇利益一切眾生呢？如果你反過來苦心自問呢，我有陣時就係話咗人都唔知，鬧咗人唔知，或者係開罪咗人唔知，令到人哋苦惱嘅我又唔知，咁你就唔係菩薩嘅行義啦。所以你睇佛經要識得用佛經嚟作為一個鏡子嚟自照嘅喎。菩薩係唔會令到一切眾生苦惱嘅。如果你係居士嘅，你喺家庭裏邊嘅，你時常同你屋企人令到你屋企人苦惱嘅，你就唔係菩薩咯。你就唔係令到你屋企人唔苦惱嘅菩薩咯，嘅菩薩咯。所以菩薩無論喺邊度咧，都係利益一切眾生嘅，唔會令到眾生苦惱嘅。咁既然係咁，你就唔好去鬥氣咯。你就唔好令到別人講句說話係鬧人啦，令到人哋唔開心嘅。佢令我唔開心，我咪令佢唔開心啦。咁啊呢個係咧鬥爭嘅菩薩，可能係唔好話初發心菩薩。你不單止，你都係菩薩嚟嘅。可能因為當你一坐低嘅時候，你就話我要學菩薩嗰陣時就係菩薩。但係一到自己脾氣嚟嘅時候咧，就唔係菩薩啦。咁你要以呢個鏡嚟自照嘅。你有冇呢個精神咧？有啲人嘅菩薩精神咧，永遠都係保持翻嗰個精神嘅。但係咁，我哋都係眾生，都係凡夫眾生啊嘛。當你有菩薩嘅精神，而係有陣時唔知道，因為你嘅業障，因為你嘅煩惱而做咗啲非菩薩嘅事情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四個字。如果你係行菩薩道嘅，但係行菩薩道，我哋係凡夫啊嘛。行下嘅時候又唔記得咯，行下嘅時候就背道而馳啦。咁嘅時候，我哋應該點啊？我哋應該係香港四個字嘅，香港有間寺院啊，叫做咩寺院啊？記唔記得咩寺院啊？有四個字嘅，叫做回頭是岸啊。邊個寺院啊？青山寺啊嘛。青山寺、凌雲寺兩個都係喺香港嘅古寺。凌雲寺、青山寺裏邊咧有四個字叫做回頭是岸啊。相傳係金文泰總督嘅書法嚟嘅。叫做回頭是岸啦嚇，咁所以你要知道點樣回頭是岸咯嚇。好，咁呢度我哋十地品裏邊嘅內容咧，大概係咁講嘅。當然裏邊嘅內容好豐富、好長嘅，我哋而家講嘅概要嘅啫嘛，所以我哋就點到即止。咁啊，十地裏邊咧係咩叫做十地嘅菩薩嘅修行咧？十地嘅修行咧就係要十種聖行嗱。所謂十地中就係指在十地上嘅菩薩咧，修十種聖行，斷除十種重障，證得十種真如。
二種轉依由此可得啊！二種轉依由此可得，咩叫做二種轉依啊？讀唯識嘅，成日讀唯識嘅同學咧就知道啦。轉依就兩個方面嘅轉依啊嘛，一個係種子嘅轉依，即係話令到你埋藏喺阿賴耶識嘅種子咧，要淨化咗佢。呢個係兩種轉依啊嘛。一種轉依咧就係徹底嘅種子嘅轉依啊。咁另外一種即係轉依係咩咧？識嘅轉依。我哋嘅識係污染噶嘛，眼耳鼻舌身意識、末羅識、阿賴耶識，係呢個識，受染者為識，清淨者為智啊嘛。咁我哋咧呢個受染嘅識裏邊咧，呢啲咁嘅識咧，我哋都要淨化咗佢。呢係呢兩種轉依，要做兩種轉依嘅噃。咁如果我哋再唯識嘅同學可能會更加就知道啦。如果你係識嘅轉依咧，係屬於咩啊？係屬於淨化你嘅分別我執。如果你種子嘅轉依咧，屬於係淨化你嘅俱生我執。我哋知道我哋有兩種執着，我法我執法執裏邊咧，仲有分別嘅，大多數係現世嘅呢個分別我執法執。仲有俱生嘅分別我執法執，呢兩種都轉依啊！如果你能夠收到十地咧，就慢慢十聖行裏邊咧，就可以斷除你嘅眾障，就證得十種真如。當你證得到十種真如嘅時候咧，你就以呢個轉依就可以轉識成智啦！啊，藉住十地依呢個十地修嘅次第咧，仲要收集十聖行先得嘅。你要落功夫去修行噶嘛？咁邊修啊？邊十行啊？呢十行咧有六種咧，你應該知道噶啦。布施啦、持戒啦、忍辱啦、精進禪定般若，得六種嘅啫噃。但係唔係，仲有方便波羅蜜、願波羅蜜、力波羅蜜同埋智波羅蜜嘅，叫做十聖行啦。咁如果我哋喺十地裏邊咧，每位菩薩對於呢個十聖行咧，都係好專注，係生生世世修嘅噃，唔係淨係持戒嘅噃，一修就修布施嘅噃，你要貢獻嘅噃。我持戒啦，我而家咧好持戒嘅，其他嘢我唔做啦。你叫我掃地，我唔需要掃地啊！我係一個斯文人，可以掃地係下等啲嘅人做。有啲人真係咁諗嘅噃。你叫我忍辱啊？咁我係修持戒啫嘛。你叫我係布施持戒，禪定啊？咁禪定我唔係修禪定，我係持戒嘅啫。咁你就唔係修六度波羅蜜咧，你係修一度波羅蜜，叫做持戒波羅蜜。唔係嘅噃，菩薩咧係要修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進、禪定、般若，跟住方便波羅蜜。你知道咩叫方便波羅蜜先得嘅？因為菩薩一地一地修行咧，十波羅蜜都要修嘅。咁點解每一地係強調一種波羅蜜？即係話初地嘅菩薩咧，佢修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進、禪定、般若都修，方便波羅蜜都修，但係佢就專攻喺布施波羅蜜，其他嘅都修嘅，但係專攻布施。布施比較容易，初地修到布施合格咧，佢就走去第二地嘅咯噃。你修布施波羅蜜，修到好徹底、好圓滿咧，你就自然會斷二生障噶啦，就自然會正遍行真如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泛然修啲布施又唔修，修啲嘅布施唔修，咁就未必證到嘅噃。咁呢個歡喜地嚇。咁歡喜地裏邊咧就我而家歡喜地你修布施啦。財施、法施、無畏施，斷二生障，正遍行障。咁喺離垢地咧，我哋而家講十地啊嘛。咁我哋先講一個總括先啦。概要即係話咩咧？將呢十地都講下佢修邊十種聖行先，然後我哋再喺每一地裏邊咧，哎呀咩叫做布施係點修噶？持戒係點修啊？我哋應該用咩角度去睇啊？用點樣嘅修法啊？仲要一一講嘅喎，所以呢個十地最少講10日嘅喎，最少講10次嘅喎，每日一次都係簡單講嘅啫喎，真正講布施，根據十地去布施講好多日嘅喎。咁我哋而家講先
歡喜地初地咧，你就要修布施波羅蜜啊，財施、法施、無畏施裏邊嘅 detail 咧嘅詳情咧，我哋仲要講嘅噃。咁你就可以斷二生障，正遍行真如啦。咁咩叫做斷二生障？乜嘢叫做二生障啊？都要講噶。咩叫二生障都要講噶。咁咩叫做正遍行嘅真如啊？又要講嘅。又要講嘅。咁第二啦，離垢地嘅時候咧，就修咩咧？修持戒啦，修戒持戒波羅蜜。咁持戒裏邊咧點修咧？攝律儀戒啦，攝善法戒啦，饒益有情戒啦。咁如果你修到哇好圓滿啦，咁你就斷邪行障咯。當你斷邪行障嘅時候，你就入咗第二地嘅菩薩啦。咁你就正聚性真如啦。咁第三咧就係發光地嘅菩薩啦，就修忍辱波羅蜜啦。修忍辱波羅蜜咁諗住波羅蜜嘅內容咧，簡單嚟講咧就係內怨波羅蜜、受苦忍呢個忍啊嘛，同埋諦察法忍呢個三種忍點樣忍辱啊？咁我哋大概都要知道下嘅。咁如果你修得好嘅咧，修到好圓滿咧，就係斷暗頓障、正性流真如啦，即係逐步去修嘅。所以你修呢個布施成功咧，你就初地啦。但係唔係代表其他地唔修，都修嘅，不過強調喺布施。咁第二地咧就強調喺持戒，第三咧強調喺忍辱。咁原來咧，如果我哋咁睇咧，一地、二地、三地咧，如果你睇到咁樣嘅修行嘅次第咧，你會有咩啟示啊？聽佛法、睇佛經要啟示嘅，唔係一味個文字裏面背個文字，或者背個名相嘅，分別名相不知休皆被活如來苦呵斥啊！即係話你唔好分別名相，唔知道裏邊嘅內容啊！即係話，如果我哋講修行嘅難度嚟講咧，布施係比較容易嘅，都好難嘅布施，但比較容易。持戒咧就難過布施嘅噃，有難度嘅噃。持戒都唔係好難度嘅，最難係忍辱啊！所以佢嗰個修行嘅次第咧，係以容易嘅行先，難度嘅就係一路喺後邊。所以三地嘅菩薩啊，就已經布施、持戒、忍辱都做到最圓滿啦。忍辱，所以你一面持戒嘅，你一定要修忍辱嘅喎。你布施你又持戒嘅喎，所以係咁啦。咁你一二三咧，都叫做咩咧？叫做有相有功用行。咩叫有相啊？有方法嘅。釋迦牟尼佛喺佛經裏邊，喺佢嘅教誨裏邊咧，高僧大德們俾我哋好多有個方法。咁你要識得呢啲方法嘅噃，又點樣嘅方法啊？咁你六度波羅蜜裏邊嘅方法，你要去探討嘅咯噃。我而家講概要啫噃嚇。咁有方法嘅，有相即係有方法嘅，有功用行。有咩叫有功用行啊？有咗方法，你仲要加功用行嘅喎。加功用行即係話咧，好努力噶，唔懶惰得噶，好努力噶，修行係好努力噶。咁加功用行，佢有個方法嘅，仲要你好努力循住呢個方法去做嘅。咁樣好啦。咁跟住咧，第四地就係嚴慧地啦。佢修咩啊？修精進波羅蜜。披甲精進、攝善精進、智樂精進，咁佢能夠修到成功咧，佢就會斷咗微細煩惱現行障，就會證到無攝受真如啦。所以第四地又高過前邊噶咯噃。精進嘅意思係咩咧？每一度佢都好努力嘅，好勤力嘅，佢可以捨棄身體，佢都咁勤力嘅噃，咁精進嘅噃，係即係話。鍥而不捨，愚公移山，即係精衛填海，即係以一個非常好難能可貴嘅精進度去修行嘅，能夠咁咧就嚴慧地嘅菩薩。第五咧，極難勝地菩薩就修禪定噶啦，就安住禪定、引發禪定、辦事禪定，即靜慮即係禪定啦，即係話有。你要修禪定波羅蜜，又高過精
比較上嚟講，又高過精進，又高過持戒，又高過忍辱，又高過布施啦。咁你能夠做到好圓滿呢？幾多世我唔知啦。有啲千千萬萬世，有啲100世，有啲幾十世，係嘛？斷下乘嘅涅槃現行像就正類無別真如啦。咁你去一路繼續修第六地現前地，修般若道，生空般若、法空般若、義空般若。般若即係咩呢？就係好高嘅智慧。即係前邊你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進、禪定，都係靠呢個智慧去修嘅。冇智慧點識得分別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進啊、禪定啊？咁都係呢個般若。但係呢度強調第六地嘅般若係咩呢？佢個般若咧，即係話佢更進一步嘅呢種智慧啦，個般若智啦，能夠咁咧斷粗相現行像，證無染淨真如啦。咁呢度咧仍然係有相有功用行，即係話咧有個方法嘅，唔係冇方法嘅。佛經裏邊有相，即係有方法，有功用，亦都要你加工勤力用行噶。佛門要加工勤力用行修行噶，唔可以懶惰噶。佛門係加工勤力修行，有相有功用行。咁就第六啦，第七地啦。第七地就遠行地，修方便道，回向方便，濟拔方便。咁你而家修呢個方便道咧？方便道係好難修嘅噃。點解方便道好難修啊？方便道唔會排喺前邊嘅，唔會排喺持戒嘅前邊，唔會排喺精進嘅前邊，係好難嘅。因為方便波羅蜜係唔容易嘅，要你點啊？要你識得咩叫權巧啦？咩叫權巧啦？你所有嘅道生咧都要權宜，都要善巧，唔係一成不變，唔係固執不變。固執難耐，同人哋拗撬啊！呢個戒係咁噶，呢個律係咁噶，呢個忍辱係咁，你唔係忍辱，即係佢有一個好高度智慧嘅方便噶。咁呢個方便點去權巧方便啊？咁當我哋講到遠行地，就知道權巧方便啦。權巧方便啦嚇。咁呢個第七地，第八地就不動地嘅，修願啦，求菩提願，度眾生願。咁如果當你可以不動地裏邊成功咧，你就斷無相中作加行像，就會證咗不增滅真如啦。嗱，你喺七地上面嗰地嘅時候咧，叫做修方便道。當你修方便道成功嘅時候咧，就點樣啊？好特別啦！你有一個好特別嘅飛躍啊，叫做無相有功用行啦。第七地就係無相有功用行個開始咯。即係咩嘢咧？即係話你唔需要方法噶啦，不修而自修，不持戒而戒自持。呢個喺度我都唔使話，你有冇守受啊？有冇靜慮？有冇即係唔會講到條戒律嘅時候，佢自然喺佢嘅修行裏邊咧係自然持戒，唔使講都自然持戒嘅。不持戒而戒自持，不持戒而戒自持，唔係我唔持戒咁解，即係話咧佢冇咗戒上嗰個嘅規限啊！佢裏邊嘅精神，佢裏邊嘅行為咧已經係自自然然就會做到出嚟噶啦。佢唔會假借文字噶啦，嗰個高級到無相噶啦。佢唔會執着相，亦都唔會執着任何嘅方法。打坐要利頂上顎，雙盤點脫盤腿。要喺邊度做邊度打坐嘅好多方法噶嘛。呢個忍辱係點樣忍嘅？生忍、法忍、無生忍。呢個般若係點樣呢？文字般若、觀照般若、實相般若、相似般若，好多方法嘅。但係去到遠行地咧，慢慢咧，你唔執着嗰個方法噶咯，連方法都，連佛法佢都唔執着噶啦，無有一法可得喎。但係你都唔識佛法，你就唔執着佛法啊？唔得噶喎！你未識佛法，你點可以冇方法啊？你個方法已經係無相無功用行，去到第七地開始咧，就係點樣咧？無相噶啦，你自然懂噶啦，你唔會執着個方法噶啦。但係仍然有功用行，都要自己去不斷學習嘅。
都要加功用行嘅，唔可以停留嘅。好啦，第八地啦，不動地啦，就修願道波羅蜜。修願道波羅蜜成功咧，圓滿咧就斷無相中作加行智，斷不增滅真如。咁呢度咧就係點樣樣？開始係點樣樣咧？無相無功用行啦，唔需要方法噶啦，方法充滿喺個心中，自然有呢個方法噶啦。無功用行點解啊？佢唔需要勤力啲，唔需要叫自己勤力啲，佢自然係勤力噶啦。唔需要執着咗個勤力，佢自然就勤力。唔想去執着個方法，佢自然有方法。佢叫無有一法可得。金剛經裏邊無有一法可得，唔係話冇晒方法咯，唔係啊。佢係熟習到圓滿到係，你話有方法啊？無有一法可得，佢就係咁做出嚟噶啦。佢就自然係咁勤力噶啦，自然係咁忍辱噶啦，自然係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般若，全部圓滿噶啦。佢唔需要特別做噶。你嗰啲係叫巧扭造作，我係要點啊？嗱，你都要持戒係要咁持噶，你係要係點啊？持五啊，你係要唔好讀宿啊，要共宿啊，你要咁樣咁樣咁，但唔係咁唔重要喎。我哋要重要，我哋凡夫嚟嘅啫嘛，咪做凡夫嘅嘢先咯。去到嗰個地步啊，菩薩呢個不動地啊。無相無功用行啊！佢唔會同你拗撬噶啦，佢自然就做到個出嚟噶啦。咁啊，第九地就善慧地，就修力波羅蜜啦。呢叫施擇力同修習力，就可以斷利他不欲行障，就正自在所依真如。咁啊，去到第十嘅法雲地啦，就修智道啦，受用法樂智，成熟有情智，斷諸法自在障嚇，諸法個諸法沒自在障，正業自在所依真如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係無相無功用行，不行而行，而無為而有為，雖無為而有為，雖有為而無為啊。咁呢個就係大概咧，呢個十地係逐步修行先係到個十地嘅噃，逐步修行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到呢一度咧，咁我哋而家去到而家又走翻入去，我而家講咗十地係咁修行啫，就係真係點修咧？咁我哋開始係，我哋而家係開始講歡喜地咯，我哋要去到聖位咯，十信十住十行十回向係賢位。當然啦，我哋呢啲凡夫僧未到點會？但係未到唔係代表我哋唔去了解噶嘛。十信十住十行十回向，我哋去到十信未咧？我相信十信咧有好多已經有噶啦，或者十住十行十回向我唔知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啲係去到賢位噶啦嗰啲，但係呢啲聖位咧就唔係咁簡單啦。所謂十地就係指十地中修行，斷除十重障啦，咁啊證真如啦。咁跟住咧歡喜地係點樣樣？修布施嗱，咁先修布施。成唯識論點講咧？初獲聖性，具證二空，能益自他，生大歡喜。哇！開始入咗聖嘅聖道啦，能夠證到我空法空啦，能夠利益一切眾生。因為佢可以利益一切眾生咧，佢心生非常大嘅歡喜，所以叫做歡喜地。佢並唔係為自己，我而家得道啦，我而家係聖人啦個歡喜。佢係因為佢能夠做度眾生而歡喜。此地嘅菩薩初次獲得聖者嘅屬性咧，能夠證到我法而空，生極大嘅歡喜。喺登入此地之前，必須先斷除呢個異生聖障。咁當然我哋仲要解釋佢呢個異生聖障點障住我哋嘅咧？點解要斷除呢個障咧？咁我哋點解要修布施啊？點解你要知道點解要修布施先得㗎？我哋開始。逐地都要講啲噶，雖然係講簡單啫。點解我哋要修行布施啊？因為布施咧係建立人間安樂、出世聖法嘅根本。如果喺嗰個世界裏邊咧慳貪吝嗇、自私自利嘅咧，就唔能夠建立人間嘅安樂噶啦。所以布施咧為欲界建立人間安樂。無論你係人民國度任何嘅地方，
如果冇咗布施咧，喺嗰個國土裏邊咧，係完全係一個好缺陷嘅國土啦。一定要有布施嘅精神。咁呢個係最基本㗎，先係有布施嘅精神。即係話你嚟到個佛堂，你乜都唔想做嘅，你係怕辛苦嘅，唔想做嘅，一味係為自己。我要今日未念地藏經，你叫我去，你叫我去清潔地藏菩薩嘅前邊嗰啲地嘅污垢咧，我未地藏經，我唔得閒啊，你揾第二個啦咁。咁地藏菩薩話：喂，你唔好念過我個經先啦，你去同我掃嗰個字典先啦。點解你係咁唔精進啊？你要布施噶嘛，你要捐獻噶嘛。咁呢度布施咧就係建立人間安樂、出世聖法嘅基礎。你連布施都唔識咧，就無從講修行噶啦。你自私自利嘅，一味係為自己嘅，你就無從講修行噶咯。人間會唔會安樂啊？梗係唔安樂啦，個個都自私自利，點會安樂啊？眾生喺三界之中流轉，不得出嚟，就係由於貪愛執着境界同埋自體啊。因為眾生咧就貪着執着境界，執着外邊嘅境界，同埋執着即係執着人，同埋執着我，執着外，同埋執着內啦。咁啊，執着外邊嘅境界係點樣啊？呢個境界就係世間五欲嘅享受同埋佔有啊。貪得無厭，多多益善，心不知足，為利多求啊，甚至不擇手段做出種種惡業。一旦擁有名利嘅時候咧，缺乏安全感，惶恐不安啊，唯恐失去，所以不斷去擁有，不斷去護持佢嘅財寶。咁呢個就係境界嘅愛執。咁啊，自體嘅愛執咧就係貪着個人啦，貪着種族嘅現在未來嘅生命，家眷嘅生命，夫婦嘅生命。執着生命嘅愛執同埋佢嘅愛執嘅對象，眾生對於呢啲貪愛眷戀牽纏不捨，導致流轉生死六道輪迴，永無出期啊！咁呢個係愛自體嘅愛執。好似琴日我講咧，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個臭皮囊，一個臭皮囊就係要愛第二個臭皮囊，維護第二個臭皮囊。或者你嘅孫嘅臭皮囊，你嘅仔嘅臭皮囊，其實我哋真係個個都係臭皮囊。我話臭皮囊唔係因為我發明嘅噃，因為我有一次睇到梁啟超哲學家嘅飲冰室文集裏邊咧，原來係點樣咧？梁啟超先生話咧，我哋人不過係一個咩啊？衣架飯囊。因為點解？你每日都係披嗰件衫，你件衫每日換嗰件衫，咪成為你嘅衣架咯。你個膊頭係一個衣架嚟嘅啫嘛，披嗰件衫落去。飯囊係點？每日都要食嘢啊嘛，食咗落去就要放出嚟，食咗落去放出嚟，係一個衣架飯囊而已。衣架飯囊咪即係一個臭皮囊。所謂臭皮囊，即係話咧，入咗去係食物，一過咗你嘅三寸之舌咧，去到流呢個喉嚨咧，成為污垢物，再係排泄出嚟。所以人咧係不淨嘅噃，我哋要修不淨觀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到呢度咧，就係話。布施呢一方面咧，點解係歡喜地嘅菩薩？第一就係要好注重布施咧，因為布施咧係令到人哋滅罪增福嘅方法啊！所以我哋要滅罪，修行人要滅罪增福噶嘛？你滅罪增福，梁王寶懺點講啊？罪滅而福生啊嘛！裏邊差唔多每一個 chapter 裏邊咧，罪滅而福生啊嘛！你個罪要滅，生你個福咧，你就必須要布施啦。你吝嗇慳貪，自私自利，係連布施開始都收唔到，更遑論去持戒咧。所以持戒嘅人啊，係應該好貢獻嘅，唔係淨係守住嗰個文字嘅戒律，唔係睇住嗰條戒條，而係你學習點布施出去。當你能夠布施出去嘅時候咧，你就開始守戒更加強啊！因為點解啊？你嘅自私心減短啊嘛，你嘅貪欲心減短啊嘛，你嘅愛執心減短啊嘛。當你愛執心減短嘅時候咧，就達到咩嘢咧？達到係不殺生、不盜、不邪淫、不妄言、不飲酒、不異不兩舌，自然係會達到。咁但係當然咧，就要加功用行。
知道布施咧，嗰個係咩咧？嗰個就係有相嘅。布施亦都有無相嘅布施嘅。但係你知道咁嘅時候，你後邊持戒就更加加功用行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咧，就係講歡喜地菩薩所修嘅特別強調嘅布施行，但係唔係代表其他唔使修嘅噃。修完呢個成功啦，先係修戒律咧，先係修禪定，唔係十度波羅蜜同時修。但係歡喜地嘅菩薩忽然間從呢個賢位飛躍到去呢個歡喜地咧，一定係布施成功，一定修布施成功，佢先係去到歡喜地嘅，唔係就去唔到歡喜地嘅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講到呢度。好。